露天屙屎，幫佢劈10萬先。忽略呢一棟樓左右兩邊嘅爛樓，呢一棟嘢咧都叫做係可圈可點噶啦。咁現狀嘅話咧，已經幫你重建過啦。門口咧亦都有呢個充電機嘅位置，細節位咧真係做得幾好嘅。比如呢啲咁嘅中央空調，全屋咧已經幫你做好晒噶啦。咁你可以咁樣理解，拎包入住咧就絕對唔會成問題嘅。咁而且咧，廚房嘅出邊呢度冰箱位亦都係預留好咗噶啦，依然都係私房嘅呢啲比較傳統嘅佈局啦，隨包廁。咁全部嚟講咧都係有窗。你一定係俾人睇下有窗，影到啦。OK 啦。嗱，咁其實嘅話咧，依間屋依邊嘅採光面咧都係比較好，你可以見到啦，門前嘅太陽咧都係曬入嚟嘅。咁而且我哋上翻去2樓咧，其實樓梯嘅部分咧，亦都係叫做比較好行嘅。起碼我依家未叫做話會喘氣。嗱，2樓部分嘅話咧，目前係做咗2間房，空間 OK 嘅。係嘛？同樓梯樓嚟講嘅話咧，有過之而無不及㗎啦。呢度嘅話咧，亦都有個廁所。咁目前嚟大家見到啦，係已經有2個衛生間㗎啦，乾濕分離都係做到嘅。雖然冇做門哈，但係嘅話拉翻個簾就 OK 㗎啦。呢度亦都係有一間房，都係一個7字嘅過渡位置，而且咧係帶埋我哋嘅陽台位嘅。咁對面嘅話咧，正正就係我哋嘅呢個同福小。咁雖然佢讀唔到嚇，但係咧唔影響佢嘅價值嘅，因為其實私房唔單止話係買一棟啊。其實係包埋地皮嘅，所以嚟講咧200零萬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上到嚟3樓嘅呢個部分咧，依間咧係一個功能房嚟嘅。後期你哋自己去做，如果唔做嘅話咧，做翻個茶室係冇問題嘅。咁然後咧，好多博主就話露天屙屎呢個係一個廁所位，人哋未裝馬桶。你如果嗰間房咧係攞嚟做房嘅情況下，3樓的確係需要一個廁所。但係如果你做功能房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啦，係嘛？咁你呢度可以裝翻洗衣機㗎嘛，係嘛？攞嚟曬嘢咧就一流啦。3層半上去，呢度仲有一個陽台位嘅。呢個陽台係夠晒大啦，係嘛？幾大個露台啊！哇！你想 BBQ 啊，真係一流嘅。總價係238定248啊？幫佢劈10萬先，238嗱。周邊嘅環境 OK 啦，係嘛？又係一棟過有興趣嘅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